產生嘅咧？但唯一一個有直接關係咧，就係蛀牙。OK 就會令到即係壞牙啦。咁點解糖令到壞牙？就睇下本身嘅份量食得多唔多啦。停留喺餐與餐嘅之間有冇做一個清潔啦，同埋咧啲食物殘渣留喺我哋嘅牙齒留咗幾耐，咁呢啲會影響我哋會有呢個蛀牙嘅情況，亦都會增加咗嘅。咁確實係有研究係發覺糖係令到蛀牙，但係其他啲疾病咧係冇直接嘅關係嘅，係有間接唔係直接。咁啊點樣令有間接嘅關係咧？咁你大家都知道啦，好多甜嘅嘢咧，你發覺好少甜嘅嘢就唔加脂肪嘅。你講蛋糕啦，佢一定要加糖噶嘛。咁蛋糕一定會加牛油啊，加其他啲比較高脂肪嘅嘢。咁你食蛋糕，你係吸收糖之後，你係吸收脂肪嘅。咁變咗你食得多嗰時咧，我都有講過就係碳水化合物食得太多，而身體冇機會消耗嘅話，就變成脂肪。脂肪食完咗之後，亦都係變成脂肪。咁兩者加埋一齊，咪好容易肥胖啦。當有肥胖出現咁你就變咗好多疾病，亦都會增加咗譬如好似心臟病或者心血管疾病啦、糖尿病啦、血壓高啦等等嘅疾病嚟㗎。低脂雪糕同低糖雪糕都減價喎，我應該去買邊隻咧？喺個夏天嚟講咧，其實雪糕係一個都幾受歡迎嘅選擇嚟㗎。咁喺雪糕其實好多品種啦。咁市面上除咗我哋一般嘅 regular 嘅雪糕之外，亦都有啲係低脂，即係推出嚟有低脂雪糕同埋呢個低糖雪糕。咁我哋咩分別咧？因為人咧係中意甜，就中意比較好 creamy 嘅味道。咁當佢係用低脂嘅話，意思個雪糕就冇咁 creamy 嘅話咧，佢就一定要增加個糖，令到人哋覺得個味道冇乜改變。所以好多時低脂嘅雪糕咧，個糖分比較高啲嘅，而低糖嘅雪糕就啱啱調翻轉啦。因為當佢糖個份量減少嗰時咧，佢自不然個 creamy 程度一定要增加嘅。所以低糖嘅雪糕通常咧個忌廉嘅份量比較高多少少，就令到有一好 creamy 嘅味道。所以留意下，低糖低脂唔代表佢卡路里低啲，佢只係用翻其他嘢補救，就同一個 regular 雪糕嘅分別唔係太大嘅。我中意食雪糕㗎，中意食朱古力味啦，中意食士多啤梨味嘅雪糕啦，同埋雲呢拿味嘅雪糕嘅。Gelato 就應該係比較多奶啲嘅，咁另外咧其他雪糕就比較多人造嘅嘢啦，我諗係即係Gelato 係好食之處就係因為佢多奶同埋係意大利嘅雪糕嚟嘅。表面睇嚟同一般嘅雪糕冇分別，實際上佢係源自意大利嘅 Gelato。Gelato 係意大利文，係指冰凍嘅意思，同英文嘅 ice cream 最大唔同嘅地方就係 Gelato 不含忌廉。Gelato 主要嘅原料就係乳脂含量喺5至到8% 嘅牛奶以及砂糖，而且少咗20%嘅鮮奶成分。而美式雪糕嘅牛奶乳脂含量就係10至到12%。但係咧，始終我哋係人，我哋係好中意食甜嘢嘅。咁試下好多唔同嘅甜品係好吸引我哋。咁我哋應該點樣選擇咧？就睇下我哋中意食邊種甜品，就可能選擇一啲其他麻麻啲中意咧，就唔好嘥，就冇嘥啲 quota 去食佢啦。原來食甜品咧真係會影響健康嘅。不過久唔久食下又唔係食好多，對身體都冇乜壞啫。嗱，有一句説話咧，唔